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其實呢，點解上一段片呢我就會大家好又翻嚟啦？咁其實呢係因為呢，原來我冇撳到取消，我撳嗰個係暫停，之後再撳翻呢，又係7分鐘、7分幾啊！哇，真係勁搞笑咯！咁我哋講翻我哋幅畫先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個嘴呢有啲可以改啊，可以改下個嘴同埋眼睛嘅位置。咁所以就會同大家一齊改返啦。咁所以呢個紅雲嘢都要拆甩，因為要睇下佢嘅嗰一個位置。我覺得呢可以喺呢度畫嘅，其實同埋可以畫大啲啊，我覺得係咯，畫大啲，同埋唔好咁埋咯，即係畫斜斜地啊。畫大啲好啲，咁然後呢個嘴呢，其實可以畫細啲嘅。有冇覺得改咗好多？我哋再用鉛筆去油返佢先。